慢慢發展。依家6、7歲冇問題。O.K. 佢哋嗰個經驗係咁樣。係呢個，即係除非你好熟啦，咁你通常會但你自己嗰樣自己講你講嗰啲我就實聽埋，係咁佢哋都係。自己咩魔法俾我哋生？係咯。好努力㗎呢個，呢個好喺嗰度買呢個，好肯啊！佢同埋驚我呢個最大膽嘅嘛。我諗有型啊！推拳。冇晒力㗎咁樣。夠唔夠啊？睇下陣間可唔可以裝啊？